嚟講啦。或者而家請阿南講幾句先好嘛？首先多謝糧船灣所有嘅水陸居民，多謝新雲英嘅林慧玲女士，多謝張生，多謝酬神演戲嘅主會每一位，多謝每一位遠道而嚟嘅觀眾朋友，多謝大家。如果你問我感受咧，我覺得糧船灣係一個好有人情味嘅地方。仲有就係佢哋煮啲齋菜好好味，真嘅係真係好好味。每一日即係食到即係啲朋友係啦，即係糧船灣嘅朋友煮嘅齋菜，其實就我哋係好温暖，心入邊係真係好温馨。起碼就即係覺得呢個地方即係好顧及我哋戲班兄弟姊妹嘅一啲嘅生活上嘅需要，因為嚟到呢度，我哋有時想揾嘢食都未必買得到，未必揾得到。咁主會有幫我哋諗埋晒呢啲好細心嘅生活上嘅細節，所以真係好感動。多謝晒，多謝。多謝所有糧船灣水陸居民啦，多謝張生，多謝玲姐，多謝所有嘅主會，多謝遠道而嚟所有嘅戲迷朋友，亦都有嘅居民，多謝大家嘅支持，好晒。好榮幸可以喺度演出係。江生係。好榮幸可以繼續喺度演出。希望出年年見到大家開開心心，多多嘅工作，祝大家身體健康，出入平安，萬事如意，多謝大家。真哥，企邊嘅真哥，冇你唔掂㗎。笑過有隻啊！你條脷都幾到吉喎。多謝先嚇，首先有咁嘅人喺亦都多謝糧船灣直理會所有嘅同仁，更加要多謝就係廚房啲美女廚房嚇，多謝佢哋，因為佢哋成日掛住做嘢就睇唔到嘅，佢哋成日講話真係唔好意思。希望佢哋後年可以早少少做咯，就算放啲我哋都食，做唔出嚟食。咁當然好多謝直理會再次邀請我哋全班人啦，咁喺度祝各位身體健康啦，最緊要話希望後年再喺度見到咁多位嘅朋友，身體健康，最緊要係健康啊，都係兩個字啊！多謝。多謝糧船灣直理會啦。其實我都係喺呢個糧船灣大，即係唔係我講細個。其實佢都係2012年嘅人，我都由細做過。係，收多嘅好多幾機會，因為已經入嚟做務處嘅時候，都需要想辦法去幫我去坐車。當時係，所以多謝前輩，多謝各位俾嘅機會，多謝你哋。主會啦，同埋英姐嘅所有嘅姊妹，你啲飯好好食啊！咁多謝阿爸啦，俾我哋呢個環境咁好嘅天氣，一啲都唔熱，好感謝啊！多謝晒各位觀眾遠道跟上我哋嘅演出，多謝。咁我就即係多謝阿馬嘅，即係阿馬係俾咗好多即係健康啊、福氣啊俾大家，同埋多謝主會啦，多謝丁姐啦，咁同埋更加感激嘅咧就係每一次演出咧都可以咧同唔同嘅前輩一齊合作，真係好